好啦，2020年 Paper 1嘅第14條啦，咁呢條就係同圓形方程有關嘅。咁首先我哋就見到一個點 A 同點 B 咧，其實都係 x 軸上邊嘅兩個點啦，因為佢嘅 y 坐標都係0啊，即係代表佢係佢嘅 x 截距啦。咁可以將呢個點擺入去啦。咁我哋 A 點咧就會係-10，A 點係-10，咁我哋嘅 B 點咧就會係30，0啦。咁跟住之後，我哋再知道有一個圓形 C 咧，其實係通過 AB 嘅，咁就係呢個黑色嘅圓圈啦。咁再睇下 C 嘅圓心，佢記為 G 啦。咁 G 嘅 y 坐標係-15喎，即係我知道個 G 咧其實可以表示為 x -15咁解啦，因為我哋未知佢 x 坐標係幾多啊嘛。但係好多同學就可能做到呢度咧就已經停咗筆，唔知點樣繼續做落去啦。但係如果知道呢個點係佢嘅圓心 G x -15嘅時候咧，咁其實你應該要記得有一條式咧，就係代表如果一條垂直線咁樣穿過個圓心嘅時候咧，呢條垂直線咧，其實會平分我哋嘅圓上面嘅弦嘅。咁弦嘅意思就係話，我哋任意兩點喺個圓上啦。咁其實將佢兩個連埋一齊，就係圓上面嘅弦嘅。呢個叫弦啦。咁呢條垂直線咧，其實就係會平分呢個 AB 嘅。好，咁如果有咗呢個特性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畫翻條直線出嚟。咁首先呢條直線咧，就會係穿過咗我哋嘅圓心。咁同一時間咧，都係會垂直平分我哋嘅 AB 呢條弦嘅。咁呢度係垂直平分啦。咁如果當然係垂直平分嘅時候，即係代表呢個點咧係我哋 A 點同埋 B 點嘅中點啦。咁中點嘅話，即係可以將個 x 嘅坐標加埋一齊再除以啦。咁-10加30即係20，20再除以咧就會得到，其實呢點嘅坐標咧就會係10，0啦。好，咁由於呢個點呢條線係垂直於我哋 AB 噶嘛，亦即係代表其實佢哋兩個之間嘅 x 坐標係一樣噶咯喎，亦即係代表我哋嘅圓心嘅 x 坐標咧就係10，咁就可以用翻圓形嘅一個標準公式咧，咁就係 x 減 h嘅二次，再加翻 y 減 k 嘅二次，就係等於 r 嘅二次咯喎。咁 hk 咧就係佢個圓心啦，我知道咗個圓心其實係10同埋-15啊嘛，咁即係可以代翻佢入去啦，即係代個 h 等於10，將個 k 咧代翻-15入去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到 x 減10嘅二次，再加翻 y 加15嘅二次，就會等於 r 嘅二次咯喎。咁呢度-15啊嘛，因為我將個-15代咗佢個 k 度，咁負就會得翻正啦。咁而家要揾埋個半徑嘅平方係幾多啊？咁其實半徑喺邊度啊？半徑真係可以將個 AG 連埋一齊，或者可以將個 GB 連埋一齊啊嘛。咁其實 GB 咪即係我哋用翻距離公式咯。咁記唔記得距離公式條距離點樣計啊？咁嘅距離公式可以抄啦。如果唔記得咗嘅同學仔啦。咁其實距離公式就係我哋 x 嘅轉變嘅平方，再加翻 y 轉變嘅平方，再開方根啦。咁其實呢個三角形 x 同埋三角形 y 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呢兩點之間 x 嘅轉變嘅平方，再加翻 y 轉變嘅平方，只不過係用緊我哋嘅畢氏定理，就要揾到呢個半徑啦。咁換言之，我哋個 r 二次咧，其實就可以寫做30減10嘅二次，再加翻0減-15嘅二次啦。咁因為我哋呢度再講一次啦，30同埋10即係 x 坐標嘅轉變啦。咁跟住之後0同埋-15都係 y 坐標嘅轉變。咁換言之，我哋嘅 r 二次咧就會等於20嘅二次，再加翻15嘅二次，就會等於625啦。咁將呢個625代翻入去咧，我哋就可以得到 c 嘅方程就會係 x 減10嘅二次，再加翻 y 加15嘅二次，就會等於625啦。咁呢個就係 part A 啦。咁其實你唔使將佢拆開做一半式嘅，你用翻呢個 centre radius form 圓心半徑式咧，其實都係 OK 㗎啦，因為佢冇講到明要你咩式啦。咁就咁樣做，唔使再擺開佢啦。咁跟住 part B 啦喎，佢話直線咧就通過咗呢個 B 同 G 啊。咁不如我哋將佢畫出嚟先啦。我哋用個紅色筆去表示佢啊。紅色筆去表示我哋個 L 咧有條直線 L 係穿過咗 B 同 G 嘅。咁我可以將佢連埋一齊啦。咁有條直線係穿過咗 G 同 B 嘅。咁我可以將佢擺翻好少少啦。好，咁穿過咗我哋嘅 G 同 B 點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又會有另外一條直線 L 係平行於 L 嘅喎。但係而家未知究竟個 L 咧係向上啦定係向下噶嘛？但係就係知係平行嘅。咁跟住切 P 啦，你見到切 P 就一定係一個動點啦。動點真係實喐過一點，即係呢度 A 咧、B 咧、G 其實全部都係一個定點。你想要動點嘅話，即係佢係咁喺周圍喐緊嘅，唔知去咗邊度。咁跟住佢就同你講咗嗰個
要求啦，就係個動點咧去到 L 嘅垂直距離啊，其實同細 L 嘅垂直距離都係一樣嘅。而下邊我哋又知道，其實嗰個 torque 咧，亦即係我哋個動點啦，動點嘅軌跡係通過 A 嘅喎，即係我哋之後其實呢個 torque 咧係穿過咗點 A 嘅，但係我哋呢一個叫做大 L，唔係紅色呢條叫大 L，咁而家可以畫翻多條橙色嘅，其實佢就係、平衡於呢個紅色嘅呢條線啊嘛。咁如果將佢平衡咁樣移上去嘅話咧，可能就喺呢一個位啦 let's say。咁假設其實佢就喺呢個位啦。咁因為我哋想要嘅就係我哋嗰個動點 P 啦，其實同呢兩條線個距離係一樣噶嘛。咁佢得一個選擇，咁其實就係穿過咗 A 嘅呢條平衡線啦。咁所以可以畫多一條出嚟啦。咁如果將呢條拉翻上嚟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得到另外一條線啦。咁可以俾啲名佢嘅。咁首先第一條線穿過咗 B 同 G 嘅呢條線就叫做大 L 啦。咁跟住同佢平衡嘅呢個咧就叫做細 L 啦。咁跟住啦，最後咧我哋都可以得到呢一條線咧穿過咗 A 嘅呢條線咧就係我哋嘅動點嘅軌跡啊嘛，就叫做阿 torque。咁其實 B1 啦 torque 同埋 L 之間嘅關係，咁自然就會係平衡線啦。咁所以我哋 B1 就會係平衡線嘅。好啦，咁睇翻 B2 啦，佢叫我求翻呢個 torque 嘅方程啊。咁其實 torque 就係一條直線嚟噶嘛。咁直線方程不外乎就係揾翻個 y 等於 mx 加 c 啦。咁所以你可以寫翻 B2 其實要揾嘅係直線方程。咁其實想要嘅咧就係我哋嘅 y 等於 mx 加 c 啦。咁就諗一諗啦，其實個 m 係點樣揾呢？咁因為我哋知道個 torque 同埋我哋個 L 咧係平衡線嚟噶嘛，平衡線即係代表佢哋之間嘅斜率係一樣啦。咁我哋揾唔揾到呢條 L 嘅斜率啊？如果你想揾到條斜率，就自然需要有兩點啦。咁其實 B 同 G 我都有噶咯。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揾翻個 ML 嘅斜率啦。咁自然就係用翻 y 嘅轉變除翻 x 嘅轉變啦。咁 y 嘅轉變就係零變咗做-10啊嘛。咁所以就係零減翻-15，再除翻 x 嘅轉變就係30減10啦。30減10嘅。咁撳翻機就係15/20，就會得到3/4啦。咁又因為我哋嘅 L 咧其實係平衡於 torque 噶嘛，咁所以 ML 就會等於 M torque，其實都係等於3/4嘅，即係代表我哋而家嗰條動點嗰條直線咧，其實可以寫做 y 等於3/4x 再加 c 啦，因為我哋 y 等於 mx 加 c 啊嘛，而一個 m 已經知道咗係3/4，咁就可以代翻入去啦。咁爭個 c 要揾到就得㗎啦。但係另外我哋又知道其實呢條 torque 咧，其實係穿過咗 A 點㗎嘛。既然係穿過 A 點嘅話咧，就代表我哋可以代入去啦。所以我哋代入我哋嘅 A 點係-10同埋0啦，-10同埋0啦，入去 L 呢條式，入去我哋嘅軌跡嗰條式啦，咁就係torque啦。咁所以我哋就會有我哋嘅 y 係0啊嘛，就會等於3/4乘-10，再加翻 c 啦。咁所以我哋嘅 c 咧就會等於30/4，就會等於15/2啦。咁你再講慢少少啦，將呢個 A 點代入咗去個條 torque。我哋講多次，因為 A 點係俾呢個 torque 穿過咗啊嘛。當一條直線穿過咗一個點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將個點咧代翻入去啦。咁你代入去嘅時候，個 y 值係0啊嘛，所以 y 就變咗0啦。咁 x 值咧就係轉翻做-10，就係將呢個 x 轉咗做-10啦。咁跟住之後呢個係負噶嘛，我哋移翻去左手邊，咁就得到呢個30/4啦。咁約一約減就會得到15/2啦。咁所以就可以寫埋個答案啦。所以我哋 torque 嘅方程咧就會係 y 等於3/4x 再加個 c， 咁就係15/2啦。咁呢個就係 B2 個 part 嘅答案啦。咁跟住再睇一睇 B3 啦。咁其實佢就話torque咧，其實同 C 即係我哋個圓形啊，圓形叫 C 啊，相交於另外一點 H 咯喎。咁有人就話呢個 GAH 咧係細過70度嘅喎，你是否同意啦？咁其實個 H 點喺邊啊？我哋呢個 torque咧，其實同成個圓形咧係有另外一個交點嘅喎。咁個交點其實都喺呢一個位啦。咁你用翻另外一個顏色筆去表示佢啦。可能用翻我用個綠色去表示佢啦。用個綠色去表示呢個 H 點。咁其實我唔知個 H 點嘅坐標係咩嘅喎，
但係首先可以將佢同埋個 G 點拉埋一齊先啦。咁而家就知道其實至少 AG 同埋HG 咧，其實都係佢個半徑嚟噶嘛。咁而家想問嘅就係呢個 GAH 啦喎。咁 GAH 喺邊度啊？GAH 由 G 開始行 GAH， 其實你想要嘅咧就係呢一隻角啦。咁其實呢一隻角又點揾咧？我哋想要係呢一隻角啊嘛。咁其實呢一隻角又可以點樣去揾咧？咁咧再諗一諗啦。其實呢一隻角咪即係可以斬開做呢隻角同埋下邊嘅呢隻角嘅。咁其實我哋又可以點諗咧？你留意翻呢隻角，呢隻角，如果將佢拉埋一齊睇翻呢個三角形 ABG 嘅時候，咁因為呢兩隻角都係一樣噶嘛，呢兩隻角唔係平行，係一樣嘅長度，所以佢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咁即係代表我哋而家，我想用藍色去表示啦。我藍色嘅呢個部分啊，其實我藍色嘅呢個部分咧，同我藍色嘅呢一邊咧，其實個長度係一樣噶嘛。當呢兩個長度係一樣嘅時候咧，咁又再睇啦，因為呢兩條係一條平行線嚟噶嘛。平行線就揾個二 set 啦，或者調轉嘅二 set，係咪見到呢個二 set 啊？平行線咁呢個係內錯角啦，咁所以呢兩隻角咧都會係一樣噶啦。咁又可以將佢哋入埋一齊啦。咁呢隻角又係佢啦。咁換言之，我哋而家就係需要揾到一隻角嘅長度咧，其實就可以攞到成個我哋 GAH 嘅長度咯喎，個角度咯喎。咁試下諗一諗啦，記唔記得呢隻角可以點樣揾咧？其實呢隻角嘅話，我哋睇翻呢一個三角形。如果睇翻呢個三角形嘅時候，其實係咪一個直角三角形啊？即係只要我需要知道咗呢條邊或者另外嗰兩條邊嘅其中一條咧，都可以用翻 sin cosine tangent 去揾到佢出嚟啦嘛。咁再睇翻啦，呢一個三角形，其實呢一條邊即係我哋嘅半徑嚟噶嘛。咁我哋已經知道咗個半徑啦喎。咁今次我哋用個鉛筆去表示啦，個半徑我已經知道咗啦。個半徑知道咗嘅時候，我知唔知道呢條邊啊？其實呢條邊我都知嘅喎，因為佢係由0去到-15啊嘛。其實即係代表佢嘅長度係15，而呢一個長度咧就係25啦。咁呢隻角就可以俾佢揾出嚟，因為佢用 sin 就等於對邊除翻斜邊啦。咁可以寫喺呢個位啦。咁隨後我哋嘅 B3，咁 B3咧，我哋就會有我哋嘅sin theta 啦。我當翻呢隻角叫 theta， 呢隻角叫 theta 啦。咁 sin theta 咧，其實就等於佢嘅對邊再除翻斜邊啦。咁佢嘅對邊就係呢一條，呢一條就係15，而斜邊就係25啦。咁所以你就會得到15再除翻25啦。咁即係代表我哋 theta 咧就等於 sin inverse 15除25啦。咁其實就可以撳一撳機啦，咁就會得到15除25，咁就係36.8度嘅，等於36.8699度咯。咁剩低嗰啲唔使寫都得。咁因為啱啱講咗啦，而家可以講多一次。呢條係半徑，呢條係半徑，即係代表個底角兩個都會係 theta 啦。咁所以呢隻角咧都叫做 theta。而又因為呢兩條線係平行線啊嘛，我哋見到一隻內錯角啊嘛，內錯角，咁即係代表呢兩隻角咧會係一樣嘅咯喎。咁所以呢隻角我哋想要嘅都係 theta。咁亦即係代表我哋想揾嘅嗰隻 GAH 咧，其實就係兩個 theta 啦。咁所以個 GAH 咧，其實就等於兩個 theta， 咁其實即係將呢個數字乘2，咁我哋就會得到73.7啦喎。咁其實佢係大過70度嘅喎。記唔記得題目問咩？而家問我哋想要個 GH 咧係咪細過70度啊嘛？咁一計出嚟係大過喎，咁大過咪即係代表不同意咯。咁因為佢係大過佢嘅，咁所以咧就不同意啦。OK，咁其實成條題目咧有其他好多唔同嘅做法嘅，有人又係用呢一條線嘅方程同埋呢一條線嘅方程解呢個方程去揾到 h 嘅坐標，唔係唔得啊！但係其實相對於我呢個幾何嘅方法嚟講咧，其實你用代數方法去做咧就慢咗好多嘅。不過你都可以試下用代數去測試下自己代數啱唔啱啦。咁其實你都可以試下將呢條直線嘅方程同呢個圓形嘅方程兩個一齊代入去，咁揾翻相對應嘅 x、y 都可以揾到 h 嘅坐標嘅。但係其實極容易出錯，咁所以大家再明一明，試下用我哋嘅幾何嘅方法去做啦。